歡迎大家繼續收聽 AC878，悉尼唯一24小時華語 FM 電台。我係力奇。今日878會客室咧犀利啦，我哋請到嘅嘉賓咧係一個神嚟嘅，就係我哋悉尼嘅廚神顯哥，歡迎你，顯哥。你好，嗱，顯哥咧就喺澳洲啦，我哋粵菜界咧就好多年經驗，亦都好多貢獻嘅。咁啊，今次我哋咧請到你上嚟咧。喺我哋講講你嘅新嘅 project 之前，或者先講講俾我哋仲未認識你嘅聽眾咧，了解多啲你嘅 background 先，好唔好啊？阿顯哥，或者同我哋分享下你之前喺呢邊掌廚嘅經驗啦，或者你攞過嘅獎項啊，咁好唔好啊？我回憶嚟㗎啦，差唔多有40幾年嚟咗。我喺1982年2月份咧一嚟咧嚟到 Melbourne， 點解去到 Melbourne 咧？因為以前嘅 Melbourne 咧，所有嘅最高級嘅個廚師啊，或者經理咧，全部都喺 Melbourne 嘅，都待遇好啲。咁啊，到咗82年10月度咧，我就正式係過咗雪梨唐人街做嘅。咁我第一間咧就係、我最記得就係日發海鮮酒家。咁啊，當時咧我老細咧。就首創游水蝦、游水魚就佢創立出嚟嘅，同埋蜆皇帝蟹嗰時候嘅。但係嗰時皇帝蟹咧就係冇游水嘅，係啊，嗰啲 baby 全部都有沙嘅。我仲教佢古老方法咧，用啲生鏽刀咁浸佢幾日，咁佢吐咗啲沙啦，咁然後先可以食。但嗰隻游水魚咧就冇青衣冇三刀冇星斑嘅，係咩嘢咧？坑蓮同埋黃腳辣。所以其實我哋澳洲嘅粵菜其實翻100幾年嘅起步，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喎。你去到後來嗰個好多好好嘅菜式嘅盛世，係啊，嗰段時期都完全係兩件事嚟。係啊，咁到1983、84嘅時候咧，開始雪梨開始係真係發展得好好啦。所有嘅有人才嗰啲人咧，全部咧去晒雪梨啦。嗰時開始一路嗰幾年咧，雪梨嗰個嗰個餐廳事業上好興盛，就係咁樣。你或者同我哋分享下，你嚟咗悉尼之後咧，你參與過邊啲餐廳佢哋嗰個廚房方面嘅營運？都記得就1983年10月，我到咗雪梨就係日發海鮮酒家。之後做咗幾年之後咧，我就去咗另一間即係有名嘅。我講最方便啲、近啲嘅就係我嘅伯樂燒太東海海鮮酒家。如果冇東海嘅燒太，我冇今日。點解咧？因為嗰時咧，我哋一嚟到就做嘢噶嘛，冇翻香港噶。咁我去到東海，我老細不如咁啊，一年你翻去2次學下嘢啦。咁由嗰次開始咧，佢就俾每一年有2次，就俾2000蚊我，就翻去佢包機票啊，就翻去廣州1個星期，香港就1個星期。咁咧學到啲嘢咧，就翻嚟雪梨，自己我再創新嘅。咁喺呢幾年咧，我喺東海咧，我好多機會俾我又實習咗啲嘢，咁亦都係全靠真係多謝阿蕭太，我講聲真係佢俾個機會我。後來我就做咗3年到啦，咁有個機緣咧，就去到同樂軒啦。咁而當同樂軒咧就係鄧生朱怡等佢哋同埋 Annie 同埋香港小姐之類咁樣，佢就叫我過去，咁我就同佢手策劃算係托賴，都算係好成功。之後咧係我都個即係唔
幾耐到咧，我又好幸運，俾咗個意大利人過嚟邀請我去當時最難嘅卡拉馬達啦。當時我接咗佢信息叫我去，我都已經拒絕咗佢，因為點解當時嘅卡拉馬達咧冇人敢去嘅，係啊，冇人敢去，係啊。咁啊，後尾好多即係誠意啊，打動啦，同埋佢俾我好大機會發揮，即係完全由頭到尾都係所有點心部啊、廣部啊、樓面部啊、呢個油雞部都係我全權一手腳策劃。咁變咗好多嘢咧，係我自己親嚟揾到啲拍檔，我先有機會。點解咧？因為我喺唐餐入邊咧，好多你哋唔知嘅嘢，我都唔想講啦。即係點解咧？我都唔怕講。我係嗰本書，我想出本書嘅。嗰本書叫做咧《醜陋的廚房》。後期好多老友話，暫時性睇下點啦，係嘛？唔好做到乜嘢。其實我都係即係由心而發嘅。點解咧？樹頭唔喐，個樹身係喐噶啦。就啲跟啲10年8年都冇用。點解？就人就係咁。佢覺得喺段時期佢得揾錢，但係佢唔知我哋呢行係根深蒂固，係時間俾你先會叻噶嘛。你10年8年，唔係如果跟個好官可能會叻，我唔敢話我好官啊。你跟邊個都係咁樣嘅，但係好多人咧個思維唔係唔同。因為你今日睇到我哋嘅粵菜點解咁凋零？點解會做成咁樣咧？我唔大膽講一句，係好多係經驗一筆，即係你做老細，你睇到咧，你賣20蚊，佢就賣15蚊；你賣15蚊，佢就12蚊。咁我想問，點會好啊？咁阿軒哥，我哋可能粵菜嗰個發展咧，我哋再落去再講。我先同你傾傾，因為你頭先同我講嘅咧，好幾間好有名嘅餐廳，咁啊都係你去幫佢哋去搞出嚟嘅。好有運，好幸運，好幸運，好幸運啊！係啦，嗱，又同我哋分享下，我知道你嚟緊有個 project 嘅，你就係呢個餐廳嘅主理人嚟嘅。咁我哋喺 Cabramatta 卡士嘅 Golden Dynasty Seafood Restaurant 皇朝海鮮酒樓。咁啊，同我哋介紹下呢個新嘅 project 有啲咩特別嘅？呢件事就咁樣，我已經自從 Covid 之後咧，我都已經好少參與呢個廚房入邊噶啦，我半退休。咁啊，啱啱今年咧1月份咧，我呢個以前嘅意大利餐館個老細咧，菲臘我舊老細又揾我。咁啊揾我咧就話問我點啊？想就乜，咁我話唔好做咁大間啊！你啲600幾人點做啫？而家冇得你做，係咪先？你講 party 更加少啲又少，年青人去晒食嗰啲 fusion 嘅，你點做啫？人實又多，咁我又話我同佢講，不如咁啦，佢又俾意見我，不如咁啦，我開一半意大利餐，一半唐餐，問我點 ？OK， 但係我咁喎。你冇飲茶唔得噶喎，咁佢 OK 啦。而家我哋咧，佢啱啱再投啲3個幾million，就變咗咧一半200人到嘅唐餐有飲茶嘅。咁但係樓上咧，我哋有10幾個房，但係樓上我唔喐住，我希望做好個基礎先，然後明年再擴張都未遲。咁啊，今次咧就話我哋決定咧，呢個月嘅9號星期2。就試嘅啫，咁啊可能試定咗，大約我所知道佢俾個 feedback，可能佢2月高埋年正式 grand opening， 咁啊希望大家機會過嚟指教指點，係咪？菜式未必係好花巧嘢，或者咁樣講，大家去到記得要食啲乜嘢。咁我會有啲即係都係以前嗰啲，不過我會略改下去 fusion 咗佢，其實都係大同小異所謂粵菜比較正宗啊！你肯用心嘅變一變佢咧，都差無幾噶啦，唔會得好遠，只不過就係形式上或者有少少係唔同嘅啫，咁解啫嘛。作用都我覺得都係
例如我最出名嘅日式牛仔粒，我今次或者會審啲蝦，呢隻個鮮蟹子紅色嘅，佢個靚啲咁解，但係個味道都係咁上下。大家食法，咦又卜卜脆喎，係嘛？或者我會審啲嗰啲而家興嗰啲咩爆炸糖咧，好細粒嗰啲咧，你食雪糕有嘅，我審啲落去，哇！食完呢個卜卜聲響，即係你我想話，其實味道不外如此嘅啫。咁你有少少，咦？打落去又唔同嘅乜嘢嚟咧？咁有少少咁樣嘅。嗱，所以阿顯哥其實咧都係喺顧及傳統嘅手藝之餘咧，其實都好落力嘅，去一路創新。呢個係必然嘅，因為喺環境上一定要你 fusion 噶啦。你睇下人哋日本餐，睇人大陸餐擺得幾好。我哋但係咁你要明白，如果我中餐擺得嚟咧，蚊都瞓啦，冚唪唥凍晒。所以係感受好多嘢係唔俾你咁樣做。但係我希望我順住個走勢去做，俾啲後生仔睇下咁樣啫。係講翻我哋個餐廳嘅位置咧，因為我知道呢個就係喺Kalamata 火車站正對面嚟嘅，你落車3分鐘到啦。係啦，就係一個叫做 Stardust Hotel。冇錯，佢個谷嚟嘅。係嗰個位就其實係以前我對嗰邊稻香個海鮮酒樓嗰個位置係咪一模一樣？但係佢呢個物業係佢自己嘅啫嘛。係咁，你頭先都提到咧，用咗300萬嚟重新裝修啦。我哋應該都可以預期入邊其實個環境會好舒適噶咯。因為佢 extend 咗啊，高咗樓底，咁更加舒服咯。因為佢嗰度冇柱嘅，一氣呵成。冇柱嘅話，就其實如果做 function 啊，可能婚禮又好，或者可能做啲團體表演啊嗰啲，其實都會好適合咯。想當年即係講翻90幾年嘅時候，真係犀利啦，創舉嚟嘅。點解咧？因為佢個場咁靚。係但係而家因為呢幾年嘅環境啊，冇辦法，大嘅酒席已經少之又少。有嘅啲後生全部去晒嗰啲 hotel 酒店啦。變咗咧，真正有酒席嘅十圍八圍啊！因為尤其是越南華僑咧，好中意啲仔仔女女啊，好中意咁十圍八圍啊咁樣，大家一齊食啊咁樣，好好嘅，佢哋好中意嘅，佢哋好捨得食，好捨得使但係就冇幾廿位嘅，因為啲後生仔唔中意喺度啦，去晒啲酒店啊嘛，5星級6星級係咪？可以兩頓都做㗎，有唔係冇少咗機會，因為咁樣講啊，譬如話婚禮婚宴呢啲，其實都係講緊大家一齊食餐飯，一齊係咁樣就係你。如果你話有啲傳統啲嘅家庭嘅成員咁啊，可能一齊食翻我哋粵菜嘅飯咁，始終個感受都係有嘅，但係咁即係咁，大家而家大致嘅環境就差咗啲咁解。嗱，講個環境，我哋又離開翻個餐廳嘅介紹，又出翻嚟講翻。你睇翻我哋而家澳洲，又或者收窄先悉尼嚟講個粵菜個變化，你點樣睇啊？我覺得粵菜一旅遊度跌落去，點解咧？因為好嘅師傅唔多，好似我哋嚟嘅舊班嘅已經過咗70幾歲，講到今日好多70幾歲，包括我在內，唔係話佢揾錢，而係需要咁嘅人才，人才係凋零晒，冇得去接。我可以大膽講一句。過咗2年後，我覺得冇咩特別嘅會唔會可以重新好似當初咁喺廣東嘅香港嗰邊再請一啲後生師傅過嚟？我可以咁大膽講句，今時今日我哋中國廣州師傅冇得頂，已經成熟好多。係但係因為好多環境之下，澳洲限制嗰啲高級嘅師傅咧，佢唔肯批嚟噶。唔批，如果係繼續批咧，我相信澳洲一定有個新境界。點解今日嘅廣州嗰啲名廚個個都有分量，唔係學10幾年有啲嘅啦，全部都係真係綽綽有餘。但係環境上，澳洲政府限制咗多，所以我就成日睇，尤其今日好多國內嘅外省菜，你睇下，佢一條街都有。咁我想問，真正嚟食我哋嘅中國菜有幾多人？你睇下，我講唔好講多，不一碗、2小碗，你睇下，同麗戶都旺到飛起嘅，全部都
啲外省同胞啊，全部你睇下，哇酸辣啊，又係麻辣啊，我都中意食。咁成本低平啊，咁變咗你真正食嚟粵菜唔係冇，我可以咁講，你有夠菜真真正正去投資粵菜嘅，有嘅。另外一個係咪或者國內啊投資啊，我唔敢講。但係如果真正攞咗筆錢，你又去做粵菜，不如叫佢接手㗎啦。我話嘅機會真係好難，而家嘅環境更加好難做。聽過講法就係話咧，嗱而家選擇好多啦，好多各種菜式菜係可以食啦。咁但係講到尾咧，如果你想做一個好豪華嘅晚宴，好高級嘅，你要做到好好嘅海鮮咧，都係要粵菜為主。你點睇呢個講法？嗱，我係咁講，真正嘅好師傅亦有其在，即係問題你要你個後邊嘅 background 嗰個人。個老細又會唔會肯投資落去？當然啦，好多好叻嘅師傅仲喺度，但係你投資者會唔會投資咁樣？因為而家人工高企，物質高企，好啦，你諗下，除非佢自己物業，我咁講，佢做私房菜，佢真係有人才，我包你有生意。唔好話5000蚊有人食，大把老細過咗嚟，我知道。但係你揾你真正嘅投資嘅，邊個投資咧？我哋打份工嘅，你叻都冇用。我當我9級咧，冇錢開咩嘢？你咁貴，樣樣貴。同埋你都要注意翻，可能你會想用最好嘅食材去煮啦，可能係一定要，亦都要好大投資啦。你一定要。所以我哋粵菜不鮮不食啊嘛。你問啲新鮮嘅特別，你睇埋條菜啊，靚嘅菜，而家唔係過二啊。唔係過百啦，3個幾銀錢一紮雞蛋啦，你點搞？仲要佢靚得喎，你做緊佢唔靚咧，又煮唔到。所以話真真正正要有，除非呢個你後邊嘅 background 好大，啲人才一定有，睇下點樣去，日日都係有。係唔多咁解啫。頭先提到啦，嗱，政府個政策影響咗新嘅師傅過嚟啦，咁然之後另一個難處就係邊個老細願意掟個大嘅錢落去做一個咁大嘅業務啦，因為成本高啊嘛。嗱，而家咁嘅情況即係嗱，憲哥你而家喺度 ，OK，咁啊唔受嗰個限制啦，唔受政府政策限制啦。咁而家你哋呢個皇朝海鮮酒家 ，OK，阿 Philip 亦都願意投資好大啦，幾百萬淨係裝修啫，都未計後邊有啲準備嘅嘢。所以我就大膽啲，都係去得嗰啲，但係我將會咧有啲咁多係轉變嘅。咁希望期待我以前嗰啲好朋友啊、好顧客啊過嚟嗰啲意見啦即係我都話來去都係嗰幾樣嘅，但係我會特別啲係俾啲心思落去，一路希望今次有機會，希望試下。我唔敢話咁，但係都有啲機會嘅。即係其實我都唔敢點講話，食嚟去都係嗰幾樣嘅。點解你做得好咧？就係我哋好似 presentation 同埋點樣構思點樣咁樣咯，主要都係不賴個鹽味粉糖。咁你綜合睇到而家出邊嗰啲嘢味道差唔多，大家係擺設唔同，你明白？點變咗佢有特別嘅創新，覺得口味又唔同咁樣解啫嘛。我希望做好佢乜嘢，例如炒球嗰啲係功夫啦，嗰啲係功夫嚟嘅。我唔敢講邊幾間。但係真正食炒球嘅，得我真係所以顯哥咧嚟緊呢個大顯身手啦，我哋到時咧就可以見到係一個環境優雅掟咗幾百萬去裝修嘅新嘅餐廳，係一個方便嘅位置。咁然之後咧入邊咧有經驗嘅顯哥喺度坐鎮。OK， 咁就我哋可以一眾識嚟嘅食客咧可以咁預備咗，就係會見到一啲。好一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咁嘅廣東菜，但係入邊咧有傳統技巧，有創新概念，係咪？咁大家去睇下呢樣嘢撞埋一齊之後咧，我哋會一定要下年頭或者之前試業嘅時候係點嘅試業，點樣可以去食嘅？我星期2、9號就試業噶啦，係咁我都當然啦，唔會有好多嘢，但係我哋即係我老闆話齋唔好急，一步步。
做到好為止。我希望唯一我可以生存到就，我唔怕講，第一照顧好重要，係服務係服務好緊要。我希望每一個客入到嚟，我哋做到101分啊，吹寒問暖，係嘛？第二，我咁今時我拍檔，我哋有個拍檔用心機，對功夫我唔擔心，用多少少心機落去，咁就贏㗎啦。其實煮嘢咧冇邊個叻，而家心機喺度咧就一定叻嘅。咁樣你炸就求其炸，佢都未得點炸啫？係要時間 timing 啊嘛，咁啲咪心機咯，係咪先？唔好慢喎，慢又唔得噶嘛，係咪先？即係呢樣就我而家呢個班底絕對我可以咁講，我冇揀錯人。好嗱，咁我哋喺收音機旁邊聽眾咧，就一定要記得啦。嗱，由12月9號開始試業，下年2026年年頭咧就會正式投入服務。係啦，咁大家咧就有時間咧，或者想食好嘢咧，就千祈唔好錯過，記得去試試。咁啊，有咩意見咧？到時可以同阿顯哥交流下。多謝啊，多謝晒。好，咁啊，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再一次多謝阿廚神顯哥咧，今日上到嚟同我哋傾偈。係多謝晒。係啦，咁嗱，大家如果想重溫呢個節目內容咧，就歡迎下載我哋嘅 app AC878 Radio， 咁隨時隨地可以聽翻個內容嘅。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聽，拜拜。拜拜。